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嚟到匯社嘅5A 座，帶大家參觀一個位於高層嘅 C 單位。大門一入屋咧，對面咧就會係廚房位置，我哋先參觀廚房。雖然廚房係呈不規則形狀咁，但係咧勝在間隔咧係夠闊落啦。咁啊見到兩邊有工作台面，咁而且咧係設施齊備，都係保養得好新淨。呢邊咧就係工作平台嘅位置。咁轉過嚟呢邊咧就係姐姐嘅休息間，咁係一個套間嚟嘅，係有廁所。我哋翻出去玄關繼續啦。玄關位呈窄長形啦，咁樣通過玄關之後咧，就會去到客飯廳嘅位置。客飯廳間隔分明啦，挨近廚房嘅飯廳，同埋連接露台嘅客廳。兩個廳嘅空間佈局亦都差唔多。睇一睇露台啦，露台咧係非常之寬敞，而且外望嘅景觀咧亦都係五光十色。主要咧就係望洪松洲大橋一帶嘅海景啦。遠望少少咧，可以望到市景，景觀多元。我哋入寢區睇一睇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客廁，有鏡櫃啦、座廁同埋洗手盆，都保養得非常之新淨。4間睡房咧就一字排開啦。我哋先參觀主人房。入到嚟主人套房咧就空間咧就非常之大啦。有兩邊嘅落地玻璃窗。採光同埋觀景咧，亦都係非常理想。呢一邊咧，主要咧就係望海景啦，見到昂船洲大橋。另外一邊咧，主要就係望山景啦，同埋一個遠視景。都非常舒服。主人套廁咧係乾濕分離嘅。呢一邊咧亦都係開咗個窗咧，係一個明廁。浸浴嘅時候可以睇下風景。座廁咧就喺門後面。洗手盆嘅空間咧亦都係相當大，所以咧收納嘅空間咧亦都係充足。呢一間嘅客房咧就呈長方形。外望嘅景觀咧就係同頭先主人房望山景嘅呢一道景觀係一樣啦。另外一間客房面積同頭先嗰間亦都差唔多，景觀亦都係同頭先嘅睡房同向。最後咧就係一間套房啦。呢間套房咧呈長方形，面積略大啦。外望嘅景觀咧亦都係同頭先嘅睡房咧係同向，主要望山景嘅。呢個套間咧都係幾特別嘅。有一個嘅洗手盆同埋淋浴間喺呢一邊，亦都係有窗嘅，係一個明廁。而要浸浴嘅話，要去廁所嘅話咧，就打開道門就可以用翻頭先嘅客廁啦。所以其實呢個嘅洗手間咧都係一物多用嘅，非常巧妙嘅一個設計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就記住揾我睇樓啦。